未熟，入邊肯定有啲水，我冇啲水唔好食啊！唔得，千祈唔得。又係我金工啦！嗱，其實咧，我知道廣東人係好快樂嘅，因為咧，佢哋對好多嘢係冇執念嘅，例如咧，對翻工啦、翻學啦、打扮啊，佢哋一啲都唔 care。但係咧，唯一佢哋有一個執念，就係食啊！無論佢喺邊度咧，佢都揾到嘅。嗱，嚟到呢度啦。喂，你好，邊度人嚟嘅？廣東呢邊㗎。廣東呢邊最犀利㗎啦！你中意食咩啊？中意食雞啊？嗱，男人都係叫雞，唔係，中意食雞，啱嘅。中意白蟹。個雞我睇到好似好靚喎。我哋就經常嚟咯。我先嚟揾啲海鮮堂嚟食啦。但係你叫我攞翻2蚊雞，而家就真係咪計？點解有呢個諗法咧？我真係好奇。我哋廣東人都係咁，錢係應該使喺美食身上。停車場呢啲我哋自己搞得掂。你睇下，攞出嚟1蚊雞㗎啦，我熟悉㗎啦。哇，不得了啦！你睇下呢個蟹真係犀利啦，啱啱喺度咧跳嘅，而家喺度瞓㗎啦。蒜香牛油青蟹啊，好野味，送飯呢一絕。仲有鑊氣啊！中意食蟹嘅朋友咧推薦。哇，呢個雞咧真係不得了啦！你睇下。咦？呢個咪金剛？呢個唔係老闆。我想問下呢啲白切雞點解有呢個啫喱嘅？你就係個手藝，一定係啲雞入邊肯定有啲水。未熟。唔係，呢隻雞我冇啲水唔好食啊！已經係浸熟咗㗎啦，正。好鮮啊！有呢個啫喱嘅感覺，食嘢咧更加多層次。真係熟㗎喎，你唔好呃我啊！我自己養個雞，我唔中意食雞胸嘅，因為太柴啊。但佢唔會喎，汁咧鎖住喺個雞肉入邊，你唔會覺得柴嘅。真係啊，你唔好呃我。我睇到咧都覺得胃有啲滾地啦，感覺好似好辣咁樣啊！係廣東辣嚟㗎，個魚肉咧好滑，冇乜骨。咁係我都可以食到嘅。呢啲係太好食啦！專食海鮮嘅地方咧都可以食到呢個法式紅酒炆牛尾啊！你睇下呢個汁，不得了啊！我可以對到2碗飯。哎呀，呢個牛尾夾晒命，鹽水鴨啊！自己養鴨真係唔同啲嘅，完全係冇嗰啲鴨騷味，啲肉係好實。中意嚼嘅朋友咧，呢個啱你。我估唔到啊，黑松露同埋南瓜可以做 friend 嘅喎，好夾添，係好清甜嘅呢件事，好特別，真係好特別。嗱，你睇幾飽，幾好食啊！你都有睇呢啲劇嘅？自拍我知，嚟。得埋。餐買我嘅。我係一個良好市民嚟㗎，我食飯係要俾錢嘅。我俾啦。要開茶餐廳咧，呢樣嘢一定係點都要好食嘅。係，試下。如果唔好食嘅話咧，呢間店就不得了啦！又係我金工啊！廣東人入邊咧，天氣一涼，一打風咧，就要做咩啊？打洋煲啊！喂，係，我可以同你影。哦，可以。你邊度過嚟先？本地人。但係我想問下咧，唔係，冷靜啲。咁呢間有咩特別好食嘅咧？咩嘢都好好食，我由讀書食到依家結婚生仔。我讀書結婚生仔，食嘢啦！啊，我終於見到啦，珠海茶餐廳嘅掌門人啊！唔敢當，睇街坊俾面啫。今次咧就好多朋友推薦我嚟你呢間食嘢㗎啦。聽講咧，你哋嘅羊腩煲好出名㗎喎。我哋啲羊腩煲咧就用廣東最傳統嘅做法，禾稈醋嚟燒㗎啦。新鮮煙燻佢，燒完佢之後個層皮先可以有嗰陣煙燻嘅味道。禾稈醋啊，不得了！香港都揾唔到幾間㗎啦喎，而家。係啊，依家就係得翻呢邊啲鄉下斗門嘅禾稈醋攞過嚟。哇！啲色水好靚，開飯，一個碗就知道有食神啦。哇！呢個羊腩係炒過嘅喎。有一句説話講得好咧，冬食羊唔怕涼，羊肉滾一滾，老公唔出嚟滾啊！咁層層嘅，好靚啊！哇，好香啊！佢個皮咧脆嘅，有個煙燻香味喺度嘅，真係正啊！呢個腐乳咧，加少少羊湯落去咧，跟住咧你就攞一塊羊肉上嚟撈一撈，呢個咧就係佢嘅靈魂啊！咁樣好入味啊！食完咧即刻就暖甩甩噶啦，幾足料你睇下。我哋上個豬扒飯，焗豬扒飯咧要開茶餐廳咧，呢樣嘢一定係點都要好食嘅。係試下。如果唔好食嘅話咧，呢間店就你明啦。好啊，焗豬扒飯咧最緊要咧炒底嘅標準，唔怪得啦。珠海茶餐廳掌門人冇嗌錯，冇。我啱啱嗰個説話我收回，對唔住。哇，你睇下個豬扒幾靚，
芝士薄，出面個皮咧脆嘅，入邊嘅豬扒咧軟嘅。我最中意咧，佢講嘢嘅時候咧，佢冇乜表情嘅，但係陰陰笑咯，低調嘅囂張。呢個咧就係紅酒牛尾啊！呢個牛尾咧係用慢煮18個鐘啊，佢紅酒汁好好食。呢個紅酒汁咧係我食過咧前3名絕對有嘅紅酒牛脷啊！哇，好大塊喎！好厚添，佢嘅呢個牛舌咧，佢真係咧好食過好多香港嘅茶餐廳喎，抵到爛啊！仲有呢個咧咖喱牛舌粒飯，我中意呢個咖喱喎。你邊度嚟㗎？我廣州嘅，喺你度玩。你係咪同女朋友嚟？你唔好呃我，我仲唔會同我嘅女性好朋友2個人出嚟行街嘅。兩個啊嘛，咁唔係。哇，一箭雙雕喎！你真係，所以我推薦你羊腩煲。你今晚食完之後不得了㗎啦，唔怪得你我咁多豬蟹嘅朋友推薦我嚟呢度啦，又抵食，啲嘢又好食，係咪真係不得了咧？照我話咧，呢度咧其實唔係打工人嘅飯堂，係打工人嘅天堂。成湯都係精係。嗱，嚟了啦！住張台面。嗱，哇！不得了啦，又係我咁講啦。今日咧嚟到廣州，你又揾呢個掌門人啊？聽講咧佢嘅朵好響㗎，仲響過我啊！咁犀利嘅咩？睇下先，幾紅嚟㗎？啲紙一流，到去試下啦，試下。OK，好，OK，好，拜拜。你好，師叔，你好，大明星嚟，豬豬咁貴啊！你知唔知你？我聽講咧，係文明路呢條街咧，你係最出名嘅，個個都識你嘅。仲有咧，我啲 friend 咧成日都推薦我，你要揾呢個魚翅嘅掌門人咧，一定要揾廁所，係咪堅啊？呢樣嘢我唔敢講，你食過先講啦。俾個菜牌你睇下中意食乜嘢？邊有喺掌上面做全身試係？等等，你一張相都冇嘅。我哋喺香港啊，點菜啊，都係要我雞同鴨講，我同你傾㗎啦，係咪先？所以一定要有翻啲人民嘅交流。你睇呢啲出節目我都冇用㗎。我都聽唔明嘅。不如咁啊，你搞啲懶手嘢嚟。我拍板啦。天公。喂，你話廁所咩嚟㗎呢個？請個石鍋切你。呢個就係我推車仔賴以成名嘅，38蚊。喂，喺出邊仿我嘅大把，但係我咁好食嘅，只此一家，別無分號。係啊，咁有信心嘅。試下啦，北極貝係呢個似啊，牛筋，牛筋都有啊，喂，仲有元貝。好鮮啊！如果咧係香港咧，你要食到咁多料咧，我諗咧起碼1字開頭嘅，走唔甩，絕對走唔甩嘅。呢排我知道你虛啊！等等，你唔好咁講，我虛咗好耐啦，唔係呢排先虛啫。邊有起水魚邊？每一盅湯裏邊有10條水魚邊。魚有邊嘅咩？仲有雞翅啊，仲有黃精，仲有就係雞泡魚嘅魚白。其實魚白係咩嚟嘅咧？都係精。成湯都係精，所有精華喺度。試下先。係嘛？喂，真係甜喎，真係。你都講笑㗎？哇，好飲喎！嚟了啦！住張台面。等，香油浸海腸，我試下先。去得嚟有甜。喂，我食咗落去嘅時候咧，好大陣薑味啊！唔辣嘅，感覺好似你食緊嗰個橡皮糖啊！但係咧，你食到最尾嘅時候咧，海味走出嚟啦噃。呢個叫做掌上明珠，和掌搭住隻大豬。先試隻菇，哇，好肥啊！夠厚啊嘛！你要夠腍之外咧，你又唔可以太腍喎，有呢個口感喺度喎。哇，呢個鮑魚，真係有啲溏心鮑嘅感覺喎。係啊，你食嘅大閘蟹。哇，佢有少少香茅味嘅，啲香茅味你又唔會搶晒啲太高嗰個甜味同鮮味。水醬船高粥，係咪清甜無比啊？我聞到咧少少嘅呢個菊花嘅鮮味喺度，原來咧加埋個菊花入去咧，完全唔同晒喎。OK， 食飯揾你啦，廁所。唔好食飯揾，溝女揾我。哎呀，傻喺度喎。冇問題，你當睇我。唔怪得你會發達，真係就係有咁嘅好老婆啊！嗱，下一期咧想睇我去邊度挑戰邊度嘅掌門人咧，係評論區留言俾我知。